法性嘅心法，心法咪真係佛法？無中生又出到詩集咯。阿賊仔，師傅今次講法性啦。係，但係大家對空境同淨空兩者裏面嘅文章都唔容易明白喎。呢啲就叫做文字障，係唔關文章嘅事喎。咁好啦，我再用簡短嘅方法嚟多解一次。空性嘅空係有嘅，性空嘅性係冇嘅，係咪唔明白呢？咁我就即刻帶你哋到現場聽下我講。空性空嘅當中，原來係有性質嘅。咁呢個性質有冇啊？性質係有噶嘛？咁啊即係有啦，係咪？有乜嘢啊？有我哋啦，我哋喺呢個地球生存，咁你話有冇我哋啊？咁啊喺空嘅當中，我哋係咪有性啊？原來有物質添啊，係講緊空性，係講緊物質東西。咁第二個性空，性係冇物質東西嘅，係真正性空係空嘅。一個就話空性係有嘅，一個性空係冇嘅。啊，得啦，係嘛？呢個性空係冇嘅，因為性係睇唔到嘅，就係冇。又調翻轉頭講咯，既然性睇唔到嘅係咪冇啊？唔係啊，係有啊。吓，呢個話冇嘅，佢係話有啊。嗰個話係有嘅，其實有啊嘛。有到幾耐啊？呢個物體裏邊係冇一個固定嘅物體嘅。咁冇一個固定嘅物體，我哋人都係一個物體嚟嘅，都係冇固定嘅。咁有冇啊？最後冇佢性喺度。嗱，嗰個空性，你話佢有，佢又係冇。你話性空，呢個性空係冇嘅，冇嘅，佢係有噶。因為性不動嘅，性不動即係不生不滅。原來我哋個個都不生不滅嘅，滅嘅係咩啊？係你嘅心自己攞嚟滅，因為你心一起動念就有個動念，你唔起個動念，呢個動念有冇？冇咯，冇就冇生啊嘛，冇生何來有死啊？嗱，成個空性性空喺呢度再講多次 ，OK 嘛？煩惱同埋菩提，煩惱大家都知道話我好煩惱，你好煩惱，咁煩惱嘅意思與菩提有乜關係啊？好似相對咁嘅，並非對立啊嘛，好似相對啫嘛。嗱，呢個唔係相對嚟嘅，有菩提就冇煩惱，菩提果是佛，即係佢係佛嘅話唔會有煩惱嘅。有煩惱嘅唔係佛嚟噶。哦，原來不二唔係兩樣嘢，亦都唔係一樣嘢啊。不二不一，跟住就生死與涅槃。涅槃係不生不滅啊嘛，生死咁係咪相對或者對立啊？都唔係啊。咁你話係咪兩個啊？唔係兩個啊。有佢冇我，有我冇佢，係嘛？咁係咪一啊？一啊嘛，一個一反個相對嘅話，係咪二啊？又唔係，又唔係一，又唔係二，咁係乜嘢？係三，你嘅死人頭啊！裏邊咁講噶嘛？咁即係乜嘢啫？不二咯，不二話俾你聽，又唔係三，又唔係三，梗係唔係四啦，唔係四係五，係五六啊六七八咁啊！係不二係冇數啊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呢個數嚟嘅，佢都冇數，冇數係咩？既然冇數嘅，咪空咯。嗱，不二係咁解啊！頭先所講又話有，又話冇，又話冇，又話有，你講嚟講去都係講個空。咁呢度又係空。第三個啦，無生係指一切法本來
無生滅。好嗱，其實一切法大家知唔知啊？係一切所做嘅方法。你哋一切所做嘅方法係咪生死？係啊嘛。你哋所做嘅係生死噶，個個都做緊生死。咁佢呢度一切法啊，本來係冇生死噶，你哋知唔知啊？你哋一做咗咪有生死咯。嗱，呢個叫做本來係冇生死，咪無生咯。無生又點何來有死啊？嗱，無生咁解噶，得唔得啊？明唔明啊？好清楚噶喎。本源咪即係原本嘅意思啦，係了生脱死嘅本懷。了脱生死即係生死，了脱咗啦。呢個了脱咗係佢個本懷，本來個本源，本源即係原本。點解本源即係原本啊？你冇聽過倒裝法咩？係嘛？佛家裏邊好多時啲古文好多時都係倒裝法噶。本源即係原本，嗱呢度講咗啦。原本咩？原本係了脱生死嘅本懷。你哋睇咗上網睇咗啦，一路係咁講噶。咁明唔明啊？唔明，而家咪明咯。所以唔明唔緊要噶，最緊要就係我講解，我講解唔明就最緊要啦。啊，最緊要講明咗之後就唔緊要啦，係咪？今日咁樣講係咪好清楚啊？真係清楚唔清楚先？真係清楚啊嘛？嗱，幼稚園嚟噶，呢個空性性空係好深噶，幼稚園都識啊。點解啊？因為太陽一出嚟照邊度先？最頂嗰度啊嘛。一太陽一出嚟，一定係照最高嘅。幼稚園嗱，一講解最高嘅地方，你話幼稚園會唔會唔明？你哋話好深，係啊，空性性空係好深噶。啊，幼稚園都明白，博士教授嗰一科啊，都好清楚。所以你哋唔好話，哎呀，我幼稚園嚟嘅，聽法我聽唔明嘅，明唔明啊？而家你係咪幼稚園啊？幼稚園都明啦。嗱，頭先所講喺戒場裏邊啊，阿山聽到話成日講空性性空，哇，好高深啊！咁佢聽咗翻嚟，咦，今日佢學緊，誒，佢都唔係好多年嘅咋，幼稚園嚟噶，係嘛？但係你哋都係啊。大家同一樣幼稚園啊，佢幼稚園佢收咗幾年啦？你哋今日明嘅，佢深今日佢先明嘅咋，係嘛？你如果佢收10幾年明嘅話，你哋今日一日啊，係嘛？等於收咗10幾年，有冇分別啊？哎呀，佢收咗幾十年都唔明，你哋都冇收過嘅，大家一齊，我聽咗我講，大家一齊明，係咪佢行多10幾十年啊？即刻明咯，所以。明白嘅就唔係講深淺，唔明白好淺你都唔明，1+1你都唔識啊，你就係唔識啊嘛。當你真係識咗嘅話，係咪老師教你？老師教你嗰陣時你係唔識嘅，佢唔教你你就識啦，個悟性自己走出嚟就識啦。嗱，開始講過嘅之前，你話深唔深啊？好深噶，空性性空，而家深唔深啊？你哋係幼稚園啊？呢個仲更加幼稚園，大家知道佢係幼稚園啦。係嘛？你哋都仲係1年級、2年級啊？呢啲幼稚園，佢都話明啦，係咪真係明噶？應該明啊嘛，係好彩都俾啲面。咁就睇翻嗰日卡通嘅開始，仲有無自性相啊，無自性相，無自性，自性有冇相噶？有相你攞出嚟俾我睇。冇啊嘛，無自性嘅相，性係無相嘅，所以自性係無自性嘅相，叫做無相，便是空，不異無生無自性相。以上呢4相嘅性質，全部都係空。咁呢幾個空嘅空境，係咪可以稱為法定一下，師父？冇錯，法性亦可稱為性空。係咪有一嚿雲呢？牙仔仔，法性代表身體嘅體，身體有左手代表空性，右手咪代表性空咯。
身體可有物質東西，係代表左手嘅空性，而右手係冇物質東西嘅，就係性空。換句說話嚟講，法性及左右手嘅空性同性空，亦都可以互相對調嘅性質。好嘢，師傅已回了，特別多禮咯禮佛3拜。如冇特別情況，師傅擬定下個月7月1號晚上8時正再講法性嘅心法。再見啦，法性，毗盧遮那佛，拜拜。